食幾餐飯就想我同佢一齊喎。哇，咁心急，抵佢揾到老婆啊！有個女仔啊就同我講啊，就話最近咧喺我評論區咧認識咗個香港男仔，先同佢食嗰幾餐飯，就問自己願意同佢進一步發展啦。即係佢就同我講咧呢件事嘅時候咧，真係特別嬲啊！話哇呢個男嘅係未見過女人啊，咁鬼心急。我問咧佢係約會咧喺內地咧定喺香港咧？佢話肯定喺香港啦，我一直都好中意香港噶。咁我每次我都過去香港揾佢約噶嘛。不過來回車費咧都係男嘅出嘅。我又問佢啦，咁喺香港食食飲飲咧，一般係邊個俾錢咧？佢話咁肯定係男嘅俾錢啦，男嘅想揾老婆啊嘛，梗係要付出多啲，好正常嘅啫。而且佢一個月4萬港幣賺得比我多喎，咁佢唔埋單唔通我埋單啦？即係後來咧，我叫佢選下每次約會嘅費用咧，大概係幾多咧？佢話喺香港2日1夜遊啦，住半島酒店大概3000港幣，睇一場電影300左右咯，食2餐普普通通就700幾咯，再食2頓大餐咧1400左右咯，飲料咧200幾，仲到處玩啦，一個週末咧大概花咗咧7000港幣啦。我同佢講啦，如果每次約會啊都係女生俾錢，咁男嘅3年啊都唔會心急啦。人哋男仔心急啊，唔係怕花冤枉錢啊，係想揸緊時間將關係確定落嚟啫嘛。人哋啊冇可能一直付出又得唔到回應噶嘛。咁借呢件事啊同女仔講一下，有時候你唔確定要唔要繼續落去嗰陣時咧，所以就唔好諗住發展到咁快啦。呢一點咧我係好理解你哋嘅。但係咧，我建議啊，既然唔確定咧，你就話俾人哋知啊嘛，又唔好餐餐要人請，咁有來有往啊，先會長久噶嘛。你哋講咧？